嚟過香港先知，只有香港茶餐廳同埋其他地方茶餐廳。有啲飯真係見到都會開心。呢種店俾人嘅感覺就係太到位啦！你唔嚟一次香港，真係唔知葱油肉餅飯同吉列豬扒麵有幾爽。嚟到我哋香港最尾一站，但係呢一站呢，我哋仲未影香港特色茶餐廳。喺香港做茶餐廳呢，同喺佛山開武館係冇咩區別嘅，因為周街都係。但係今日去嘅呢間呢，可能係成個香港最平靚正嘅茶餐廳。我哋埋位，你哋飯類最多人點係邊幾樣？咁我要個生煎肉餅，加煎蛋、吉列豬扒炒麵，最多個四寶麵，算唔算識點菜啊？我 OK 係嘛？招牌嘢可以。你哋係咪6點鐘就關門啊？點解飯市個最旺嗰陣係關門嘅？中意食完我哋咧啲嘅打盡量啲食材新鮮啲，有啲飯係真係睇到都覺得開心，有啲店俾我感覺真係好到位啊！啲飯係真係齋睇到有食肉嘅喎，你睇下呢個蛋，啲蛋漿溶晒落個肉餅度，好有食肉啊！而家呢個葱油肉餅飯上嚟嗰陣葱油味真係香到不得了啊！你啊，超級口，試下。你有我嘅，你老味係，因為我休息嗰邊係休息嚟㗎。個飯好食到痹啊！佢嗰個葱段裡面啲糖分咧，遇到熱油產生嗰個美拉德反應，佢產生啲類似堅果啊同埋烤麵包嗰啲特殊香氣，好香。不過佢個肉餅咧，應該就唔係嗰啲鵪哥嘴嘅前幾刀，嗰啲口感咧係類似梅頭，應該係前梅頭嗰半段，佢滑得嚟咧都好香下嚿肉。佢下邊嗰啲洋葱嗰啲啊，食起身個味係甜嘅，好食。大佬，你睇呢個肉餅飯嗰啲肉餅咁大嚿 size， 同我塊面一樣啊！咁樣嘅肉餅起碼有成4-5嚿啊，太抵啊！哇！呢個吉列豬扒太誇張啦！你睇嗰啲肉超級厚啊！佢入口真係咔一聲嘅喎！你睇佢嗰啲出邊嗰啲麵包糠咧，係呈現嗰啲蜂窩狀嗰啲狀態，好脆啊！佢厚得嚟咧，但係嗰啲肉咧係緊嘅，唔係嗰啲好實嗰啲口感啊！應該係用嗰種鋁石，嗰啲口感係有嘅，但係呢種會黐牙啲。佢下邊扎底仲有呢個公仔麵啊，直頭係買豬扒送公仔麵啊，都係好有食肉。太爽啦！炸嘢加炒嘢啊！如果再嚟翻杯凍嘢啊，真係無上妙品啊！點佢哋啲飯食咧，加6蚊雞又有凍嘢飲啊！整個凍檸茶，哇，清爽嗰種！而且我中意佢哋呢邊啲凍飲咧，都係用嗰啲碎冰啊，呢個紅茶底味都好好。我好中意呢個檸茶。四寶麵啊，當地咧都叫八搭麵啊！呢個料真係相當多，肉碼相當多，簡直喺肉裡面揾麵啊！嗰個公仔麵咧煮得偏爽口嗰啲，佢唔會煮得好腍口嘅豬扒。嗰個吉列豬扒係2個風味嘅，一個浸過湯，佢啲肉更加緊實。早餐嘅標配嘅呢個腸仔，我真係好中意香港嗰邊啲腸仔。講翻我細試嗰啲童年回憶，你睇人哋啲午餐肉又厚又大嚿啊，呢啲咪誠意啊！佢呢個麵實質咧，我覺得好似一個雜錦扒咁啊，而且係送咗份麵俾你嗰種感覺，性價比相當高嘅。同埋我最中意香港呢邊啲公仔麵加個流心蛋，咁樣將啲蛋液咧撈落啲麵度啊，咁樣食特別滑啊，好似一份壽喜燒湯麵咁啊！總結下啦，今日呢間咧都係一間無懈可擊嘅店，佢哋嗰個肉餅嘅葱油香、吉列豬扒嘅脆，同埋嗰個四寶麵嘅豐富，我覺得呢間店真係嚟香港必食啊！呢3樣嘢雖然都係主食，但係樣樣嘢都讓我欲罷不能啊！